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咁啊，有眼所見啦，我依家嚟咗呢個迪迪尼。咁啊，話說今晚呢，有位師兄啊跌咗個電話，為咗呢個戳魷魚跌咗個電話喺呢個迪迪尼嘅碼頭。咁依家3更半夜漏夜急 call，咁啊依家行緊去呢個迪迪尼嘅碼頭。咁啊，好多人釣緊魚。咁啊，等下換埋衫落水，睇下幫佢揾唔揾到啦。咁啊，呢個淤泥底啊，我特登今日帶埋呢個金屬探測器啊，睇下呢個迪迪尼度假村先。好耐冇嚟，我都應該有2-3年冇嚟啦。迪迪尼，好，等個好消息。好啦，咁啊，準備依家下海啦。退潮喎，唔好意思啊，師兄，我要落水游一陣啦。好臭啊！唔好釣我啊！唔好釣我啊！唔好釣我啊！喺邊度啊？啊，綠色燈嗰度啊？綠色燈啊？呢邊條啊？我哋照咗睇唔到喎，依家。就喺呢度。呢條？呢條？睇下先啊。偏向呢邊啊？邊度啊？喂，喂，條魚絲咧係咪可以放長佢啊？條魚絲放唔放得長啊？你想捉魚絲落去啊？好。有冇啲咧？你想捉魚絲落去定咩啊？我跟住條魚絲落，因為咧佢裝底咧入咗有裝底有機會。5 minutes later。呢個得唔得啊？你俾啲嘢墜落去先得㗎。你俾個浮俾我把鬼！睇下有冇魷魚？有啊，成海係啊。有冇針物啊？針物啊？有冇大尾魷啊？大尾魷我真係睇唔到喎。11 minutes later。咦 ，OK 喎。呢嚿咩嚟㗎？你個電話咯。What the fuck！屌啊！深啲。喂，聽得滯喎，入晒落裝底喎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咩嚟㗎？做乜嘢啊？水都浮喎，師傅。我又冇水，應該沉落去喎。2000 years later。加油！慢慢。喂，就拉出少少。係邊個位跌啊？呢度啊？唔係，唔好喺電話隔離。就喺呢度啊！揾曬呢度貨。喂，唔好到底喎，得，停 ，hold 住。
去邊啊？喂，好啊，濁嗰啲水底。有冇魷魚啊？等下先。喺邊個位掉啊？呢度放隔離少少啊！哇，好啦，續能見度諗得10 cm。夠啦，得 ，hold 住唔好喐。長過你啊！金鎖匙定係銀鎖匙？擺喺電話度先。哇，冇得豪叔啊！好吉啊！入面啲，哎呀，得唔該晒，飛叫。啊，飛叫，睇住試下。好。唔係邊個？啊，做咩落去㗎？抌手機落去啊？抌手落咗一執啊！啊？係啊。抌落去啊？防水啊？防水電話呢部。哦。全白色。影下塞住先。塞。點啊 ？Thank you。係啊。嗱，依家任務完成啊！啱啱迪士尼揾咗個失物啦。OK， 咁啊，全靠呢支金屬探測器。睇下呢個牌子先。賣廣告先，金屬探測器啊！好啦，成功幫事主揾翻個電話啦。咁啊，白色 iPhone 16 Pro Max 啊。OK， 咁啊我諗用咗15分鐘左右啦。咁啊水深啊，睇翻部機啊，8.3米，咁啊泥底，咁啊全靠呢個金屬探測器先可以揾到嘅。咁啊，即係佢響。即係有震啦，我搞咗震嗰個模式啦，咁啊震，咁啊見到喺隔離咁樣樣，即係望過去先真係見到有能見度10分之差，我諗一個幾廿 cm 啦頂盡，咁啊係啦，咁啊好好彩啦，咁啊唔使嘥咁多時間啦，全靠呢個金屬探測器。好，咁啊係啦，任務完成，咁啊記得 follow、subscribe 啊，俾個 like 啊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，係咁先，快瞓覺，係咯。聽日繼續開工，拜拜。